平時啦我覺得咧，如果係輪廓靚嘅話，就裸妝會好啲。其實我係中意裸妝嘅，裸妝啊，係啊，即係太濃咧，我覺得係反而如果年紀大少少嘅濃妝啲，我反而我覺得 OK 嘅。但係如果後生嘅話，就唔使咁濃妝。我覺得我比較中意佢素色少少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覺得男性如果見到女性咧，就算佢化完妝之後幾靚咧，你總有一日你如果真係想同一個女仔長時間相處，你都會見到佢落完妝嘅樣噶嘛。所以你 prefer 一個新識嘅女仔，佢如果係淡妝或者係裸妝，你會特別對佢更加有好感啊？係嘅，因為我至少會覺得會見到佢真實嗰個樣。好啊，我中意裸妝，係啊，點解啊？因為可以真實啲咯。我覺得即係女仔自然啲natural 啲嘢仲更加靚。咁但係完全唔化妝咧，有陣時真係可能會有啲瑕疵。咁如果佢有少少適量嘅妝咧，咁就令到佢更加漂亮、更加靚。所以如果係好濃妝，反而你會覺得卻步係咪？我又唔會話反感咯，但係我覺得會即係有啲保留咯。OK，唔該晒。有好多嘢冚到一時，冚唔到一世。今日 Queenie 想同大家分享如何化一個只有自己知嘅裸妝。化裸妝時，絕對唔適合帶啲太誇張嘅放大鏡。如果課啲朋友係唔想做啲激光嘅去斑療程嘅話呢，咁呢一隻 Spot Specialist 呢，可以話係液體嘅 Photoshop 啊。除咗可以全面搽之外呢，我都中意用佢嚟 DIY 去斑貼㗎。如果有啲頑固嘅色斑嘅話呢，我就會配合呢一隻 Spot Specialist 嘅 Concentrate 啦。想化一個靚嘅裸妝呢，一定要搞好個膚質。長期依賴厚厚嘅粉底去遮蓋我哋面上嘅瑕疵都唔係辦法㗎。市面上嘅 BB cream 或者係粉底液呢，就算幾薄都好啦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啲妝感㗎。咁我就自己中意 DIY 嘅 BB cream。話明裸妝咧，唔需要冚到實一實㗎。咁我喺搽呢個 BB cream 嘅時候呢，我就會重點擺喺譬如啲比較暗啞嘅位置，譬如鼻翼啊、黑眼圈啊、嘴角等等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掃走眉毛多餘嘅 BB cream。太黑太死實嘅上內眼線呢，都會俾明眼人睇得出你有化妝嘅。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喺眼球嘅上方，即係上內眼線嘅中段呢，係加啲深啡色或者淺啡色嘅 gel liner 或者係 eye shadow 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利用手上面剩餘嘅產品呢，喺我哋嘅外眼角加少少色。眼皮有啲下垂嘅朋友，可以喺上眼皮嘅外方睫毛嘅根部加啲啡色嘅眼影，咁樣對眼就會睇落有神又自然㗎啦。唔好浪費手上面剩餘嘅物資，我繼續用同樣嘅掃呢，幫我自己畫條眉。上胭脂嘅時候呢，份量一定要少，逐啲加。雖然我用好少份量嘅化妝品，但係其實都睇到左右嘅分別啦。上胭脂嘅最高境界就係見唔到一笪笪嘅粉，但係又好似睇落飲咗酒咁樣，有啲微紅。濃密嘅眼睫毛能夠令雙眼更加有神，但係黐假眼睫毛同埋搽好厚嘅 mascara 係裸妝嘅大忌。不過呢，我哋都係可以搽一兩浸好少嘅 mascara， 再用手指撳走多餘嘅產品。相信大家認真睇呢，都會發覺左眼同右眼係有啲唔同嘅。化濃妝係好多人嘅不歸路。當你化慣濃妝嘅時候，你就唔會習慣你自己素顏嘅樣。當然，化裸妝最緊要嘅唔係產品，而係靚嘅肌膚。皮膚靚，求愛得特別自信㗎。希望大家鍾意 Queenie 今次嘅分享，我哋下次繼續求愛又求靚，好嗎？拜。